方其實對呢個海景可以睇到嘅一間房間，靚嘅一間圓房，好靚好靚嘅景色喎。生日快樂啊！跑咗入去元朗。Elise Channel， 事隔咗唔知幾耐，終於又有機會同袁生過嚟 staycation 啦！趁住袁生喺香港啦，我又唔使照顧圓咕碌，咁就緊找呢一日，其實係1日半嘅時間，偷得浮生半日閒嚟幫袁生去慶祝生日。第一次上嚟呢個2樓嘅 Regent Club， 係因為咧只有預定到行政房啦，或者係其他特定嘅房咧，先至可以嚟到呢個 club 嗰度辦理入住。放眼睇過去咧，成個都係維港嘅景色，因為佢個落地玻璃真係超大，而且好開揚。好中意呢度嘅 design 嘅，即係俾人感覺好舒適，zen 有啲禪嘅感覺得嚟咧，但係你又會覺得唔接地氣咯。聽聞佢呢度有個 sparkling tea 係好出色嘅喎。袁生，我哋原本係想帶圓咕碌過嚟嘅。但係後尾我哋發現，我哋放棄咗，唔帶佢嚟，我哋都係自己嚟，因為日日都周圍帶佢去，我哋要休息啊。首先試咗佢哋一杯 sparkling tea 先，sparkling white peach Earl Grey， 另外仲有呢個就係新疆陳皮加胎菊，好香好香。哇！坐咗成個鐘，我哋好似淨係呢一個 lounge 就可以啦。Staycation 喺個 lounge 就得噶啦，唔使去任何地方，俾個地方我坐下就開心。去邊啊？而家翻上房嘅，你睇記得要張卡整方嘅。翻上房之後，我哋要去食飯咧。嘟嘟。我話我哋每一條拍 staycation 嘅片咧，都要有真人講解呢個房間嘅所有 service。我哋今次入住嘅呢個係 Corner Suite， 有一個非常之靚嘅270度個海景可以睇到嘅一間房間，非常之舒服，因為佢有個好大嘅廳啦。要欣賞呢個櫃啦，插好晒啲藍巴嘅靚。我哋今晚可以飲 champagne 啦。我終於都可以認認真真咁慶祝下我個生日。雖然遲咗，但係其實我哋都係因為你生日而今次嚟 staycation 嘅。因為圓咕碌冇嚟到，原本係可以安排佢嚟嘅，呢度都好細心都送咗一隻 giraffe 俾佢啦。係。好啦，嚟到我哋嘅房間啦，呢間非常之靚嘅一間圓房，喺呢度瞓覺啦。咁我可以繼續望住呢個海景啦，非常之靚咧，又可以睇電視啦。你去出面嘅一個遊篷，佢係有埋盆景。我好中意呢個盆景。係嘛？我見到呢啲好細緻，即係你望出去嘅時候，你唔會覺得你自己係望緊一個騎樓咁樣，你係覺得你自己望緊一個藝術品，佢冇影響到成個觀感。係啦，跟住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 closet 啦，好啦，睇睇一個非常之大嘅洗手間啦，呢邊係化妝間，最靚其實係呢一個 bathtub， 望住呢一個好似一幅畫咁樣嘅一個太空，呢個係好多人嚟打卡嘅地方。咕碌都喺度打個卡。係，但係要提醒大家咧，呢塊鏡係雙向嘅，所以記得要閂窗簾。我係有同你慶祝生日㗎，唔好以為我冇啊。好啦，報告完畢。報告完畢，多謝。專業打燈兼攝影師，睇緊人哋俾你嘅禮物卡係咪？係啊，多謝，多謝。記住，佢係麗晶酒店，唔係麗晶大賓館。呢個酒店嘅同事，佢哋好有心，去俾咗個生日嘅招待我。咁作為圓咕碌嘅爸爸同太太，去照顧我個小朋友。今日我終於可以唔使照顧佢，出嚟玩一晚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去食飯啦。
呢間酒店咧都有好多餐廳可以選擇嘅。最後咧，我哋就揀咗呢一間 Nobu， 係融合秘魯風味嘅日式料理。睇下幾多人嚟㗎？我嘅係一個熟嘅 menu， 煮熟咗啦個 menu。有啲辣嘅，呢個墨西哥辣椒，但係佢係辣得嚟我接受到嘅程度。成碟都係你嘅。但係其實再食我而家就接受唔到啦。我哋好似小食咁，示範下先。呢個裡面係飯嚟嘅。又熱又凍。哇！你個閃極到啊！哇！睇唔到咧，有啲咩 platter？ 哇！生日快樂啊！我就係想溝通一下，我哋之後嘅時間已經好舒服，返到房間，敷緊 mask，所以非常之享受，所以就冇拍片啦。哇！一起身又係呢個美麗嘅景色，雖然今朝早都起咗身去睇係日出，不過好多雲。睇唔到。哇！翻嚟啦，跑咗入去元朗啊！15分鐘跑咗元朗。喂，袁太，袁生 ，hello。尋晚好彩有呢支床頭酒店準備嘅一支潤膚露。有時候夜晚咧，真係突然間俾冷氣吹到塊面好乾，好想搽啲 cream， 咁就好啦，有得搽 cream。哇！早餐嚟啦！早晨啊！呢個素顏 look， 點一個 omelette， 小朋友嘅 oatmeal 同埋一個 avocado toast， 仲有原生嘅 coffee。咩嘅？你呢一個生日慶祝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有冇？好耐冇試過同太太可以有啲私人時間可以傾下偈食下飯。係喎，原來好緊要呢個 me time。我今朝咧起身1個鐘頭啦，喺度諗嘢同寫嘢，我就發現咗原來對面咧港島啊係真係好遠嘅，唔係講笑，我而家3成嘅距離，得幾細粒啲車。揾啲人過嚟啊！有中國人就個知啦。睇下邊度啲碼頭有啲人。我真係睇唔到。因為香港呢個 building 實在係太高啊，所以我覺得好似兩岸好近咁，其實一啲都唔近。不如你趁熱食早餐先啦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我今朝有呢個重大嘅發現，好想話俾你聽。
謝大家睇咗我哋呢條短短嘅 vlog， 如果中意嘅話呢，我又拍翻多啲 YouTube 啦。大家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嘅片咯。冇錯，翻去湊仔啦，要帶佢翻學。拜拜。你就去開會啦，剪頭髮啦，拜拜。拜拜。